我覺得睇落去阿維塔咁似阿凡達嘅，原來佢哋真係咁諗嘅。你知啦，設計嘢咧，我所識嘅咧就唔單止係鋁喎，直頭係條鐵嚟嘅。呢架係回到去做車嘅最基本，我做一部乜嘢車出發，係啦，然後去砌一啲合適嘅嘢。冇錯。如果講舒服，呢架一定贏。但係如果講彎中穩定性咧，係即係如果你中意嗰啲，你個德國嗰啲可能更加滿足到你。今日試呢部車咧係一個三方聯乘嘅計劃，佢個牌子叫做阿維塔。咁阿維塔代表咩呢？其實代表長安汽車啦、華為啦同埋寧德時代三個大牌子合二為一，組成咗個新嘅全新電動車牌子。咁嚟到香港嘅第一部呢，就係呢部叫做阿維塔11啦。開頭我聽阿維塔呢個名呢，應該就係早幾年去國內嘅車展啦，就認識咗呢個品牌。我覺得睇落去阿維塔咁似阿凡達嘅，原來佢哋真係咁諗嘅。大概個靈感咧都係取自阿凡達呢個名啊，咁就係一啲比較抽象少少啊、科幻少少嘅感覺。咁而家咧嚟到香港嘅呢一部5門5座電動 SUV 咧，就係佢哋第一部我哋可以試到嘅產品啦。嗱，大家記唔記得早排咧，我哋試咗一部 Deepo， 同樣都係嚟自長安汽車嘅電動車啦。咁呢部阿維塔咧，可以話係佢嘅親戚嚟嘅。不過佢咧就係一個高貴啲嘅親戚，一個名門望族，因為佢本身個定位咧已經係高過 Deepo 深藍汽車㗎啦。咁你見到成架車個設計咧，我哋第一眼見到，雖然佢都係一部4.8米幾，接近4.9米長嘅 SUV， 但係睇落去咧，其實佢係比較低矮少少嘅，因為成個比例上邊咧。你有冇覺得佢似某啲車？例如法拉利嘅 Purosangue 啦，又或者 Aston Martin 嘅 DBX 啦。其實佢嗰種設計師咧係嚟自寶馬嘅，喺寶馬做咗接近20年㗎啦。然後佢就過嚟主理呢部阿維塔11啦。咁去到上年咧，呢部車亦都攞咗一個德國嘅 Red Dot Design 啦。嗱，由車尾呢個角度睇過去咧，我覺得係成架車最好睇嘅其中一個 angle 嚟嘅。你會見到呢架車唔係好高身，唔係好厚，嚟到呢個位置咧，佢係一個斬落嚟一個直嘅玻璃嚟嘅，然後就慢慢向下瀡落嚟啦。咁所以咧喺後邊睇佢真係一個幾有肌肉感啦，同埋比較 sporty 嘅設計。同埋你會見到咧呢個位置佢係預留咗一塊平台啊，呢個係一個尾翼嚟嘅。佢喺適當嘅速度嘅時候咧，就會自己升上嚟，增加嗰個車尾嘅穩定性㗎啦。咁同埋我哋今日見到呢個版本咧，叫做 Max 嘅版本，即係一個貴啲㗎啦。佢其中一個賣點就係有一條非常大嘅鈴，22寸嘅呔鈴。嗱，一踩迫力咧就自動閂門啦。因為 Max 版本咧4道門都係配備咗呢個電動門嘅，即係話佢所有嘢都係電動開、電動關嘅。咁如果有人企喺出邊咧，佢感應到啲嘢，佢就會開少少嘅啫。咁然後你個人行開咗，佢就會開埋佢嘅。同我哋之前試過嘅一啲電動感應門都差唔多玩法。咁呢部阿維塔11咧入到車廂嘅感覺咧，係同我哋平時試開嘅國產電動車，即係20零30萬級數嘅，係明顯唔同嘅。喺設計上啊，一啲用料上啊，你都會見到一啲比較新鮮同埋高級少少嘅嘢嘅。第一個我留意到嘅咧就係3天窗嘅喎，佢係1塊、2塊、3塊大玻璃嚟嘅。後邊呢塊咧就非常大啦，大概係超過1.4平方米咁巨型啦。咁而前邊咧各自都仲有一塊嘅。咁另一個我覺得幾得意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份中控台啦。佢做咗一個類似藝術館建築嘅感覺，一個弧形啦，中間好似有個噴水池咁啦，其實係個音響嚟嘅。然後就有3個 mon 嘅，左右各一個啦，中間一個大嘅 touch screen 啦。咁暫時我哋而家試緊呢部，因為 demo 咧，左邊呢個 mon 咧係未用到住嘅，之後要等佢哋 software update 啦，同埋運輸署過埋個批核咧，咁到時呢個 mon 就可以用到噶啦。咁至於我前面呢個就係一個標版嚟嘅，兩個都係10.25寸噶啦。咁嚟到中控台呢度2個位啦，無線充電係有一個嘅，隔離呢個純粹俾你擺嘢嘅啫。咁之後我坐緊嘅呢2張凳咧，個造型就係一個幾跑車凳，同埋啲靚，我覺得黃色襯灰黑色，再襯一個淺灰色嘅造型啦。咁就係皮加鏡皮咁嘅。前面2張同埋後邊嘅左右咧都有通風功能嘅，而前邊仲加埋按摩添。呢2張仲有埋個前腳墊添。咁呢個前腳墊我覺得幾特別嘅，因為多數腳墊咧都係另外一個獨立嘅 cushion 咁樣啦，而佢係做咗一個一體式嘅，咁所以前邊呢個一升起咧個形狀同埋個視覺上都係幾靚仔嘅。
我頭先話中間呢個好似噴水泉嘅位置咧，其實就係佢嘅喇叭音響系統之一嚟嘅。呢部車咧比較少有國產車嘅音響係用 Meridian 嘅喇叭，佢呢部 Max 版咧係有25個喇叭啦，全車加埋個輸出係超過2000 W 嘅。咁你見到裡面咧已經 preset 咗一啲唔同嘅音響效果啦，有戲院啊、Surround Sound 啊、VIP 啊，咁呢啲可以慢慢玩啊。同埋我見到咧下邊幾得意嘅，因為佢有個 Active Sound Control 咧，就係校嗰個油門嘅聲嘅。佢可以揀唔出聲啦，仲可以揀 V8 喎，聽唔聽到？咁佢亦都可以用無線嘅方式咧連接 Apple CarPlay 嘅。咁呢部車俾我嘅感覺咧，當然同嗰啲20-30萬左右嘅國產電動車係有啲唔同嘅。明顯咧，佢用料啦、設計啦、一啲諗法上邊咧係高咗一級嘅。大概我哋試過啲咩車係咁樣咧？我第一眼坐落嚟已經諗起我哋之前試過嘅 Lotus， 即係而家電動嘅 Lotus， 有啲嗰種感覺啦。入邊好多嘢都好新鮮，而你睇得出，亦都摸得出咧，用料設計都係花咗心思入去嘅。嘗試將呢部車個定位推高少少，所以呢部車嚟到香港都唔平嘅。咁而佢咧，除咗有一個相當唔錯嘅後座空間啦，車頭亦都有地方放嘢嘅。頭先睇過尾箱啦，唔算好大嘅，但係以呢個 size 嘅 SUV 嚟講咧，我覺得都合理嘅，一般人應該都夠用嘅。老實我哋近排試咁多國產嘅電動車咧，呢部阿維塔11有啲耳目一新喎，我覺得。係啊，但係對於車廠嚟講咧，真正嘅較量咧，其實就應該係啲高階啲嘅車啊，因為你太初階嘅車咧，即係鬥到頭崩額裂咧，其實咧就對於個車廠咁嘅鬥法係唔健康嘅。真正係令到車廠佢可以放多啲心機落去，又令到消費者係有更多個人化選擇咧，其實係 B 級車或以上。係啊，好啦，咁我哋就望穿秋水啦，終於咧嗰啲初級車鬥到你死我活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哋見到啲另外啲高檔啲嘅車過嚟啦。即係好似呢部啦，即係當然正式嘅價錢係未出嘅，都係講緊啲意向價，即係未正式可以公佈嘅。但係而家我哋揸緊呢個大電版，116 kWh嘅電，即係116度電都係相當巨型，60萬左右啦。咁佢仲有一個都係後驅嘅，但係個電就90度到嘅，就爭10萬蚊。但係都唔係呢個問題，而係你入到嚟睇，就好似你所講啊，佢哋做中高價車真係見真章嘅就係你用料啦、設計啦、機械上邊啦。成個造車嘅理念啦，呢個試完之後，我哋又發覺值得講下。你知啦，設計嘢咧，我所識嘅咧，就唔單止係女喎，直頭係條鐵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用一個好 layman 嘅角度去睇一個車嘅設計咧，就坐落去，即係好唔好坐啦，係舒唔舒服啦，啲嘢就唔就手啦，好唔好用啊？有冇啲少少嘅獨特嘅品味咧？呢個就係我所對於設計嘅認知同埋期望啦。咁仲有好多嘢，我哋當然係講唔到啦。個自動開關門咧，當然以前咩歐翼式啊，我哋都見過。但係呢個 Hinge Door 咧，自動開關有線索，而且個開關嘅時候咧有 sensor 睇住，唔會撞花刮到啊。咁呢個係耳目一新啦。譬如呢個座位個調校掣咧。你見到佢嗰啲咁嘅 learning 咧，其實我哋都喺啲好貴嘅英國車裏邊咧，係經常見到呢個設計嘅 language 嘅。咁至於頭先按摩個咧，直情係我哋試過好多架車載嘅按摩椅，我覺得呢一個嘅強度咧係真係同我屋企嗰張咧有得揮下，有得揮下。喂，但係你頭先講你條鐵咧，sorry，我發覺車身冇鋁合金。係咧，我哋揾個攝石周圍吸下吸下都吸唔到鋁合金啊！但係個車重其實116度電，講緊2.2噸啫喎。係啊，好輕㗎。其實如果喺呢個電量嚟講，係啊。如果講緊100幾度電咧，我哋揸嗰啲 MPV 咧，啲好誇張嘅重量。3噸都嚟㗎，我諗佢做到咁輕係兩個原因嘅。第一就係你踎低落車第一裝咧，你就見到一啲好得意嘅嘢。就係啲鑄鋁嘅副車架，咁大家就會聯想到，喂，國產嘅電動車咪好興用咧，整體式壓住成嚿壓出嚟嘅，係啊，唔係壓住，壓住咧只係適合做一啲比較扁狀形狀轉彎複雜多嘅咧，係做壓住好方便啊，可以減少好多零件。
但係呢一個咧係沙柱嚟嘅，因為佢做一個好似一個中通嘅一個 profile 咁樣嘅樣，轉咗彎要嚟咧係同嗰啲搖臂去連結嘅。咁呢一個咁樣嘅設計咧，嗱唔新鮮㗎，我哋喺啲好貴嘅歐洲車裏邊咧都見唔少。係喺國產電動車咧就比較少見，比較少見，真係比較少見。咁佢呢樣嘢咧，一下子令到成個下盤咧就輕咗啦。咁呢個下盤輕咗咧有兩個意義嘅，第一就係佢整體重量就輕咗啦，自然。第二就係佢下盤嗰個動作咧就會輕快咗好多啦。係。咁第二點咧就係個電池啦。大家都知道電動車嘅電池嘅重量係佔咗好大比例。你想架車輕咧，個電池輕咧，嗰個裨益好犀利。咁呢一架咧係用咗3元鋰電池。咁明德時代佢個招牌嘢唔係磷酸鐵鋰電池咩？嗱，咁啊明德時代當然係兩種產品都有嘅。而喺呢架車裏邊咧，明德時代係放3元鋰落去，因為佢嗰個能量密度咧係高好多嘅。其二咧就係佢係用 cell to pack 設計嘅，即係話咧個電池嗰啲單元咧係將佢放好晒一個 package。咁你由於佢成個 package 係整體設計咧，於是乎咧嗰啲咁樣嘅運水啊、電池管理系統啊，係可以好好咁樣放好晒嘅電池裏面，然之後成個密封索就送過去長安汽車嗰度裝。大家係合作咁樣去做一架車咧，就各有各做一個零件去到長安汽車度裝好咗咧，個電池嗰個 package 咧就成為車身嘅一部分。於是乎個重量同埋個高度咧都可以得到壓抑啊！我哋頭先坐上嚟好明顯，因為我哋有個工作車係 Model Y 個電池嘅厚度同埋地台嗰個高度咧，相對 Model Y 咧都係有少少薄少少，係啦，有少少改進嘅。咁都唔出奇，隔咗咁多年睇住嚟打，你冇理由找人嘅啫。係啊，同埋佢呢個電池都有一個幾強嘅防水功能嘅。佢攞咗個 IP68嘅。係啊，就係因為佢 cell to pack 有呢個好處啊。所以佢可以浸喺水裏邊做個測試。浸1個鐘都冇漏電啊，冇入水嘅，咁所以就係你所講啦。其實寧德時代根本就係股東，係啊，佢有份嘅，有份合作嘅，有份嘅。所以成個做法就唔係我 OEM 我俾貨你咁啊咁簡單嘅事。不過但係有一樣嘢我反而欣賞呢架車咧，佢用咁大嚿嘅電咧，佢冇真係將佢好似敗家仔，我洗晒佢啊，0至100 3秒啦，而係佢仲係6.9秒，但係出翻嚟嘅 NEDC 嘅里程有680，幾成熟嘅一個諗法嚟嘅喎。當新能源車一出嚟嘅時候咧，傳統車企咧好似有個危機咁樣。喂，你養都慢過人哋嘅，或者咧規格主義喎，你養都渣過人哋，點解？個加速又慢啲啊，係啦。咁啊，你個里程又差啲啊，做下咧，你發覺咧，傳統車企做出嚟嘅電動車咧，似乎係佢會考慮咗過去幾十年做車，佢早就已經儲埋，佢知道客戶咧嗰個聲音係咩嘢啊！快啲就個頭暈喎，硬咧就係俾咗個燈喎，電越大越好，里程長啊嘛。但係你個加速咧，喂，我有時我隻腳真係控制都唔係咁精密啊。調翻轉頭咧，就要將電動摩打嘅低轉嘅扭力咧，要穿翻 down 佢啊。係啊，咁可以喺個電腦裏邊嗰個設計咧，嗰個思維咧，唔係當初咁粗放式。我有學你話齋，我有咁嘅扭力啊，我有咁嘅馬力啊，我用盡晒佢啊，要嚟爭取一啲數據係嘛，要嚟炫耀一下啊嘛。係啊係啊。唔係，其實而家你見到咧，嗰啲新嘅電動車嘅車企咧，佢都開始向呢個方向走啦。咁呢架車俾我哋嘅感覺就係好明顯啦。係你起油嘅時候咧，有得教嘅。如果你教到個 acceleration 最強咧，佢係有啲敏感㗎。一般大家認知嘅電動車嘅。係啊。但係你教翻 standard，你就好容易揸啦。你甚至乎教到 comfort 咧，直情一個唔識揸車嘅人，要鋤頭腳一腳鋤落去咧。都唔會挫親後邊嗰啲公公婆婆都冇問題㗎。嗱，技術上冇難度嘅，其實就係工程師對於客戶個使用嘅時候，佢點樣考慮㗎嘛？好簡單，即係頭先我都試過幾個 mode 都試下盡計，因為電車我哋不嬲都咁試嘅。從中可以睇得出車廠個取態係點樣。呢個咧，就算用 Sport 油門踏板嘅初段反應係敏感啲，但係你盡雞佢都係慢慢嚟嘅，你就唔感覺到個頭喐嘅，即係好得意嘅，即係好似而家咁。係咪？好柔順嘅，好似你揸緊啲好 powerful 嘅油車咁樣。係啦係啦。頭先我發現一個功能咧，佢揀咗會落雨幫你閂窗，哇！閂晒啲窗喎，即係揸緊車嘅時候，即係呢啲又係佢有少少智能或者貼心啲嘅設備啦。同埋佢 sensor 多啊嘛，就好容易可以做得到呢啲咁樣嘅嘢啦。
拉爬皮、通風椅、按摩，喺呢個級數嘅車嚟講咧，就係標準嘅裝備嚟㗎啦。係。但係進一步咧，我仲要睇下車總體嘅行車嗰個質感啊、操控啊，係咪都係符合呢個車級數先？所以我哋試呢條路咧好正，好正，因為呢條路咧坑渠蓋特別多嘅，跟住好似地雷陣咁啊！真係好離譜啊！呢條路真係，喂，但係架車真係好舒服。係啊，其實佢冇咩隔音雙層玻璃嘅，整體嚟講都係靜嘅。咁最重要係個 damping。係。我哋成日試國產嘅電動車都係舒服嘅，都係軟嘅。呢架係再軟少少，即係軟到你一架2噸鬆啲嘅車咧，你嘅感覺就係啲1.6、1.7嗰啲豪華大房車咁樣嘅 ride。點可以做到咁樣咧？我哋頭先裝條彈弓啦，佢個彈弓嗰個尺碼咧。我哋如果拍埋個 Model Y 嘅，頭先裝過，都爭咗幾十個%嗰個彈弓個粗度。粗度啊！嗰個彈弓閃幼咗咧，即係嗰個 K 數咧係細咗啦。咁你可能就話喂咁重，咁你 K 數細得唔得㗎？咁其實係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你 K 數細咧，覺得架車咁重擲落嚟頂唔住咧，咁只需要將條彈弓加翻長啲，個行程長啲咧，咁你個 K 數成個壓縮嗰個幅度咧，就係個力量嚟㗎嘛。咁所以佢去到個平衡點嘅時候咧，啱啱就撐得住㗎啦。好明顯啦，我哋呢啲咧 K 數細嘅咧，你過呢啲地雷陣咧，你就覺得係好舒服嘅。係，但係頭先我試過啲減速駁咧，佢真係喐得幾多下喎。係啊，即係好慢速，可能係4-5公里就咁剪過去。4下都有喎，都幾誇張喎。所以佢喺快嘅時候，你高速變道啦，即係有時候真係有啲嘢要避一避嘅。佢係動作真係大嘅，同埋多嘅，啲餘韻係多嘅。但係我又諗翻轉頭，你講，其實佢係走向嗰啲好成熟嘅大房車嘅避震 setting。特別係日式嘅添，冇錯，因為你睇翻長安汽車嗰個背景咧，如果係講做豪華舒服嘅車咧，佢跑得最多就係萬事得啦，或者 Ford 呢啲 family 啦。你見到佢車身偏重而有豪華舒適嘅車咧，其實佢做唔少嘅。佢好清楚共振頻率應該係做到幾多啊，個彈弓個 K 數係幾多啊，預壓係幾多就得到呢個效果。佢好大把數據喺手啊！我哋頭先傾偈嘅時候傾，哇！令我哋回想起我哋試嗰啲舊 Century 啊。舊皇冠啊，就係呢啲諗法，但係你叫佢快速轉向，佢又唔叻嘅。簡單嚟講，你對佢嘅期望，如果係一架豪華舒適嘅房車或者 SUV 咧，佢就恰如其分。你硬係你當佢係一個 sporty SUV，你要踩住有劈啊咁樣掛條胎呱呱叫嗰種咧，唔係佢嘅設計嘅原意嚟。不過我哋頭先都講過，如果真係有啲建議咧，如果個 damper 可以換電子，係啦，如果 adaptive 可能就會佢就係一個最簡單嘅方法，可以一下子改善成架車喺唔同路況之下嗰個可操控性。係啦，稍為急少少嘅扭軚又會係點樣？我哋其實都唔係唔得嘅，軚盤嘅反應咧係好安穩，同埋咧好 responsive 嘅。係車身嗰個rolling 咧會多翻少少，咁呢個都係意料中事。所以大家買呢架車咧，個設備好豐富嘅呢架嘢，設計有新意嘅，同埋佢啲設備咧係你好多嘢都用得到嘅。我欣賞呢架車就係唔係一間單純嘅 IT 或者電池廠諗嘅嘢，而係有啲傳統車廠嘅諗法。我係做緊一架舒適嘅豪華嘅大房車，不過佢係 SUV 咁嘅體態。啊，呢架係回到去做車嘅最基本。我做一部乜嘢車出發，然後去砌一啲合適嘅嘢，就唔係我有啲乜嘢嘢，我就去砌一啲數字，然後再砌一個樣出嚟，一定買得嘅，就唔係呢樣嘢咯。其實所有設計啊，啲工藝嘢咧，即係我哋中國人所謂意在筆先啊，即係你落筆寫嘢之前咧，你應該諗到你究竟係寫緊啲咩嘢。就唔係咧，有咩嘢零件啊，交過嚟先，邊個平最緊要，買晒翻嚟，跟住睇下點樣煮啦。呢個咧就做唔到好車。係，大家如果真係淨係睇數據嘅話，算啦，你唔好睇呢部啦。咁大個電咁細馬力，咁就算啦。其實佢係一架好成熟嘅車嚟嘅，係深思熟慮嘅一個產品嚟。你亦都唔好攞喂咁嘅價碼，我咪應該同啲歐洲德國嘅 SUV 去比咧。佢唔係嗰個派別，我唔係話邊個叻邊個唔叻。如果講舒服呢家一定贏，但係如果講彎中穩定性咧，即係如果中意嗰啲，你話德國嗰啲可能更加滿足到你。好啦，今日試呢一部
亞維塔係嘛？冇錯，亞維塔11 11就差唔多啦。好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comment like share Facebook IG。咁啊，多謝成為我哋會員嘅朋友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撳個加入掣，成為我 YouTube 會員嘅。咁啊，到此為止啦。嗱，呢架車咧係唔慢嘅，但係咧佢個安穩程度咧係太子都錯唔埋嘅。我諗皇帝都得，都冇投訴。OK，好啦，到此為止啦。好，拜拜。